早晨啊，咁多位啊，今朝啊即刻已經有人同我求救，問喂個市又震翻落嚟，發生咩事？高開裂口又跑翻落嚟，之後又紅燈變成綠燈，綠燈又變紅燈，咁啊跳燈由升轉跌，但係最尾都係升。咁其實就個市咧就不嬲都冇乜大變化啦，即係都係行緊我之前做嗰個分析啦，繼續有打緊疑似逆轉啦，繼續向上嘅。咁買咗就唔好喐啦，亦都唔需要特別加倉。咁你技術好啲或者你身手好嘅，咁你咪加咯。但係我即係同你做唔到24小時跟進噶嘛。我可能一日先出一次片咁樣，咁我就唔想同你講話如果出啲咁嘅嘢就加啦咁我就跟唔到呢啲啊。所以我只能夠講話，我喺嗰個位買咗咧，就可以繼續坐落去嘅。咁喺邊個位買咗咧？其實之前啲片都講過噶啦嚇，咁就唔再講啦。咁啊，同埋今日1月12號，而家下晝11點半，咁個市就震翻上去啦。同之前嘅分析咧都仲係符合嘅，都仲係向緊上。咁同埋今日用咗一個新嘅方式嚟拍攝啦，咁睇下大家啱唔啱睇啦。有咩 comment 或者有咩可以做得好啲嘅，你話我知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新嘅圖又要拍翻新嘅線啦嚇，但係我唔再 detail 講啦。咁總之就係一個大橫行、大型震盪或者大型橫行區之後，下邊又有一個小型橫行區。咁完全係都仲係行緊嗰啲以上嘅分析嘅，即係都係match 翻個細嘅橫區係有支持嘅，即係橙色區域。而小時圖，sorry，分鐘圖出咗支假針，係啦，呢啲睇翻之前啲片啦，唔該。咁總之就係，所以搏佢打逆轉啦，要買都買咗啦，喺呢啲位度嚇。佢俾係啦，呢啲區域買咗啦。咁咧，咁今朝高開之後落翻嚟，咁其實好似好驚咁啦。但係咧，其實佢只係行翻去自己嘅又一個橫行，係啦，好多橫行啦，好似咁。但係其實係咁噶啦，個市咧其實學者話得三個趨勢、三個走法啫，唔係升就跌，唔係升就係跌，唔係跌就係橫行。咁或者唔係跌就係叫做調整啦，唔係調整嗰啲叫震盪啦，震盪區域啦。總之唔係升就係跌，唔係跌就係橫行啦嚇。咁其實佢都係行翻去個橫行嘅，即係呢個橙色區域，或者我轉第二隻色啦嚇，唔好咁多橙色啦。藍色區域，咁你會見到哇插晒出嚟喎，呢啲位邊啲位咧？係啦，呢個位啦，同埋 OK 嚇死我，放到咁大個圓圈突然之間，係啦，呢啲位插晒出嚟喎，都叫橫行區咩？係嘅，因為佢呢啲佢個市要走橫行區，藍色叫橫行區。而佢因為一啲外來因素，我亦都解釋唔到咁多啦。我只能夠講好似物理現象咁，A 就等於 B 噶啦，係啦。我解釋唔到背後嗰個原因嘅，我只能夠講我睇個 N 咁多張圖，睇咗咁多年10幾年玩咗，咁呢啲係老市場出現噶啦。總之佢係屬於呢個橫行區嘅藍色。如果你向下插咗咁多，佢上面就行翻咁多嘅啫。但係佢都係落翻嚟，咁佢都話俾你知，我要呢度佢要落翻嚟，佢你唔使估嘅，佢都要話俾你知嘅。你亦都唔好估佢係要大跌，總之你就係跟翻你之前睇嘅第一個大圓圈，我叫做故事一嘅起源啦。起源就係你要搏呢個逆轉，你就唔好理佢上面做乜嘢。呢啲咧係事後馬後炮嘅，即係我今朝唔咁樣行，我都唔肯定佢係咪要行橫行。但係你就會，你睇得多，你就會心入邊有預算跌翻落嚟。如果跌翻落嚟紫色線嘅，都唔需要太驚咯。都唔使話哇高開之後急插係咪要冧啦？係咪向下先震？你紫色線係橫行區嘅底部咯，我只能夠講，所以你都可以搏咯。咁當然啦，而家講又冇意思啦。但係如果係睇 live 有機會做 live 啦，遲啲同大家跟進就可以同大家講，喂呢啲位係可能係買嘅機會喎。咁係啦，咁啊到時再講啦。但係總之就係個市要行咗俾你睇㗎啦，我就係喺呢個橫行區嘅啫。咁你都要搏上㗎啦。係啊，呢啲位你都係要搏上，唔係搏向下突破啦。有幾個原因啦，一就係出咗故事一起源啊嘛。起源嘅意思就係你要睇係做咗個大趨勢嘅逆轉啊嘛。起源二就係佢呢個第一個突破向下，第二個突破向上，即係佢已經做咗個 high 㗎啦。其實，所以佢做一個咁樣嘅
踩一踩嘅動作咧，你係要搏向上嘅。咁呢個遲啲再講啦。橫區嘅走勢咧，遲啲再講點樣去定、去估或者去搏、去介入、去賭上搏上定搏下，遲啲再講。但係總之今日做個假突破踩翻落嚟知識線，唔需要驚嘅。你係知睇開有研究嘅，你就要呢啲位買上，係啦。咁唔緊要嘅，你當馬後炮啦。咁你咪自己背咗佢咯。呢一隻走勢，總之你背咗呢隻走勢，有故事一之後就故事二，就係或者故事二係成個區域啦，藍色區域啦。之後咧你就要搏上，之後就會打上啦。你自己背咗佢，呢個遲啲你自己終身受用。你搏逆轉你就咁搏，但係你唔好 OK，我加多句啦嚇。除咗分析之外，加少教學啦。你唔好任何區域都走去搏咯。你要知道，首先有喺呢個起源一嘅區係一個重要嘅區域咯。即係譬如下晝又行落啲嘢咁樣懟落嚟，拉落嚟之後，你又走去買咧，就可能係假嘅。即係突然之間咁樣插落嚟之後，又咁樣震，咁上下啦嚇，就未必一定上噶啦。因為你一定要有一個重要嘅區域咧，呢啲 pattern 先會係有效嘅。咁呢啲遲啲再講啦嚇，而家講就有排都未講完，講翻試試。係啦，咁冇啦，係講完噶啦。其實恆指都係咁樣繼續向上咯，行咗個震盪區之後又向上，咁冇乜特別啦。我哋睇嘅都仲係上面呢條線，大概27,000左右啦，或者268啦嚇。其實我啱啱一開頭已經講過，冇講到畫得唔好嘅上面條線。係啦，唔係一條線嚟嘅，係一個區域嚟㗎，所以可能係應該係26,800㗎，之前做過㗎啦頂，26,900至27,000呢啲位係成個區域，咁但係都係向上打穿㗎啦，我自己睇，所以唔使點理。咁我想睇下納指啦，納指有啲我自己琴晚唔係星期5、6講過係大機會出現大走勢啊嘛，有機會大升啊嘛。咁而家跌緊落嚟啦，咁我都認賬嘅，係啦。咁你問我有冇改變睇法咧？我答你，我係未睇，冇改變睇法嘅，暫時。睇下先，係啦，呢度呢個日線圖啦，呢個係納指期貨，佢好多人都睇到噶啦嚇，睇到啲咩咧？成條阻力線喺度噶啦，咁亦都做咗1、2、3次假突破，之後落翻嚟嘅，咁。我呢一刻我仍然係睇上嘅。點解睇上咧？講過㗎啦，不過再講啦。咁有機會即係我哋自己好多投資者最中意睇到嘅就係呢啲 pattern 啦，上升三個人又好，頭肩底又好啦，咁都好明顯㗎啦，都仲行緊嘅。咁當你出現咗呢啲嘅時候，咁我都要買落去嘅。即係唔好話買落去啦，或者跟住去睇佢會唔會行到。行晒成個潛在升幅咯，咁但係個問題而家係咁樣假突破第二座山懟翻落嚟啊嘛，咁係咪要話即刻話佢假突破之後打翻落個底咧？因為如果 OK 先講，如果佢行唔成先啦嚇，係有機會行唔成嘅，係啦，我哋成日都有兩手準備，或者呢時你要知佢發生咩事。佢做咗呢啲假突破，佢一嘢係假嘅話，佢落翻嚟呢啲底噶啦，呢啲底噶啦。咁係唔出奇嘅，咁但係而家係咪就覺得完咗咧？即係即係幾支大陰燭小時圖就已經完咗咧？你即刻話佢升咧？我會咁睇啦嚇，我會咁做啦。點做咧？咁我首先又縮翻落去睇啦。我哋試下5分鐘先啦，5分鐘先。我會覺得 OK。樣嘢查啊，因為而家我覺得納指係緊要嘅呢個區域，所以咧係要睇嘅，即係今日啦，今日一定要行嗱。OK，呢個左邊一排係一個又係做啲啦，震盪區啦橫區啦，咁喺度之前就打咗個區域有啲支持，咁你而家亦都你見到佢都收咗支針喺度嘅，喺度頂住。所以咧個意思係咩咧？佢係未行到一個叫一浪低過一浪嘅，未正式向下嘅。咁 OK 買升咧，我覺得呢啲位置係直博嘅，我亦都回博嘅。
但係點樣搏咧？就係你譬如而家行到咁啦，即係呢一刻，依家係實時啦，我會係啦咁樣。如果喺呢一刻佢呢個位定得住，呢個係重要區域話，同恒指嗰個構思係一模一樣。而家去到重要區域，雖然短線你見到好似係有已經一浪跌咗一浪，但係我因為呢啲位未正式到個區啦，第一，第二我成日都講嘅，又係呢個啦。咁而家你 swipe 咗嗰個重要區域，咁我就會諗，係咪逆轉啊？咁我點樣可以去介入或者去估佢真係逆轉咧？其實同恒指個概念之前講過一模一樣。如果佢能夠喺講緊真係而家12點啦，啱啱恒指休半係啦 lunch time， 佢打完支針改變節奏嘛，因為喺度震，突然間加速，哇冧市！但係冧市之後一個恐慌之後，佢上翻嚟並且出現一個 high，咁我會介入啦。佢有機會，佢個走勢將會係咁樣上翻嚟，破咗個之前嘅高位啦，之後落嚟踩一踩呢啲位嘅。我唔知，冇人知佢踩到邊度。其實講緊呢個10零20點嘅，嗱呢10零20點就係你值得搏嘅區域咯。睇佢踩到邊度，之後佢就會彈翻上去。咁啊變咗，而家係一個非常之關鍵，亦都係好最直搏嘅位置咯。咁但係如果係跌，佢亦都係咁跌嘅，點跌咧？可能咁樣，紅色線佢再試一次真係唔得，咁佢就直插噶啦。OK，咁啲人又話升又係你講，跌又係你講。嗱，我自己好清晰，我係買升噶。我重申一次，我係會買升嘅。我重申第3次，我係會買升嘅。我即係講緊有機會係咁樣行嘅時候，我係會落翻。OK，假設啊，如果行緊呢個趨勢即係跌落嚟咧，我落翻嚟呢個區域我就會止蝕。我好清晰㗎，即係我自己嘅交易計劃好清晰。我贏輸係唔緊要，我總之就係不停持之以恆，複息利潤去贏翻嚟嘅，所以輸我唔緊要。總之 anyways， 如果佢咁樣打上去，打完個再掂紅線之後，佢落翻嚟喺呢個細嘅藍色區域，咁我就會穿藍色區域，即係下邊嗰條黃線，穿下邊嘅黃線，我就會走噶啦。我覺得係輸少少嘅啫，甚至我買2、3注，我呢度食第一注，上邊紅線食第一注，之後落翻嚟止蝕，贏少少咯，有麥當勞加大咯。真係向到上嘅咪食1000幾點咯。但係我都係重申一句，我係搏佢上，我亦都係搏佢去突破嘅。我之前都講過，如果你只係憑住一個信念去賭佢大升咧，你呢個信念係會令你輸家傾家蕩產，所以你都要有保護自己嘅措施。落翻嚟啲黃線你咪止蝕咯。係啦，咁啊嗰頭講完啦，呢頭係咁上啦，納指又因為始終而家係納指期貨時段，你唔應該，我自己覺得係唔應該向下突破得咁犀利。其實我覺得佢係震緊勢緊嘅，可能過多15分鐘都要買添啦，係啦。咁 anyways 啦，有咩唔清晰嘅問我啦，我已經講得好清楚，我係買升㗎啦嚇。我只係講緊第二個可能性嘅時候，就需要保護自己嘅。講完，咁納指就係咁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如果有咩問題，隨便留言問我啦，係咁多，多謝，拜拜。